我入咗嚟啲人嚟啊！回饋我哋嘅社會資源，保護地球。好啦，拜拜，喂。將水箱斷。高林步加油輪車，第4加119，寫揮春。我哋朱老師好出名㗎，我哋就好多謝多謝嚇。係咯。呢度全部都係賣吉㗎。啊！我啦，聽日戴翻頂帽啦，陰公。我朱老師又係生成塊面咯。好犀利！好啦，寫多啲啊！係啊，我識到呢度。係咯。我平時行嗰度翻工。呢全部都係賣吉。哇！呢度都仲係濕貨。哇！呢度全部都係水仙。好靚啊！呢下。好靚啊！呢個箱。睇下。好靚。跟住加啲小食啊，雞翼、餃子啲啊嘛，跟住加。好靚。哇！小平1280，呢個8888。先做有山茶。好似唔見有人賣嗰啲煲咁樣嘅。好得意啊！呢個棉花，你睇下，好得意喎。以前都有，都唔肯定喎。但係佢漸變色係咪浸咗啲水，令到佢都係蓮花係蘭花為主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呢度擺晒啲雀仔。睇下，好得意啊！呢間仲要 dry 嘅，呢幾間都係賣呢幾樣嘢。係咯。係喎。呢個花，我哋已經進入咗乾貨區啦。哦，呢度有糯米糍。哦，係喎，係喎。係啊，跟住發咗啊！你唔識做生意嘅，你先我唔翻啦，揞錢出嚟，就話唔識做生意喎。你頭先馬年㗎，開心，係咯，係啊，馬年都係。又嚟打邊爐。
係咯，就係話哦，呢度又係有蛋糕，千層蛋糕。係咪先？你邊度都可以。有啊。因為佢你幫啊？我補上可以睇下。我會放諗到。你諗辦法，你呢個 T 喺某一個度。哇！呢個80蚊一樖，我都係，不過就唔包盤。哇！呢個60蚊，60蚊就好細盤。呢邊都係賣緊花。多謝你。呢度全部都係五代同堂喎，呢間係咯，睇下呢邊，呢邊好多五顏六色嘅菊花喎，真係銀柳。係啊，佢呢個模式呢個咩名？睇下呢邊，即係夜晚邊嘅。係咯，咦？大窩口街市8號鋪喎，我唔知喎。係咯，我真係唔知喎。係喎，有好多人。而家有埋呢啲碌喎。係啊。係咯。係啊，啲細個嗰啲最得意。呢間淨係連結糖。呢邊啊？我寫揮春啊！呢邊。我自己寫啊！啲有線喎，呢個係。又做咩？韓國泡菜。咦，又有冰糖葫蘆啊！係都有粟米，係喎。糯米糍同埋龍鬚糖，呢個揮春。哦。呢邊咧？呢邊都係買啲食嘅嘢。呢度又係風車。呢邊，我知唔知間好動漫 feel 啊？全部都係動漫咁樣嘅嘢。個。數曲得嘅15蚊，都睇下嗰啲氫氣球。哇！哈哈，好得意！哇，切仔啊！攞。
你信咗我？乜嘢啊？呢只咦，跌咗落嚟喎！仔大王，雞仔餅大王啊！我都係買啲鹹濕嘢嗰啲喎，同埋啲餅，60蚊3包。嗯。哦，度有啲芝麻糕喎，呢啲都係60蚊3盒喎。呢度咧咩嚟㗎？食嚟個膠醬資源。我哋免費揮春啊，埋你啦，有啱我新張啦，新年。哦，呢度又有揮春。好靚啊！你個組啊！哇！呢度好多嗰啲氣球，全檔都淨係買呢樣嘢咁滯喎。呢邊，哦呢度搭咗個台，可能俾人影下相，但係而家都未搞掂。呢度咧，哦呢度已經影緊相啦。我哋望呢邊啦。我呢度賣鱷魚肉，哇，980蚊1斤啊！個鱷魚肉啊，冰糖葫蘆，係喎，50蚊2串喎，係喎。咦，我哋又嚟翻賣花喎。我睇咗今日咧，就係話原來乾貨咧得20檔，濕貨咧就有96檔。咁即係其實我哋已經行完乾貨啦。哦，呢度都仲未搞掂個電源，係咯，呢邊都係黑蚊蚊嘅。桃花，呢度淨係賣桔。哇！我哋話咁快就已經行完啦。即係如果大家想買花嘅，就可以過嚟呢度睇下。食嘢就比較，我覺得少，同埋都係差唔多嗰類型嘅嘢。我哋已經去到個出口嗰度啦，呢度叫做啟智街。嗱，已經出嚟啦。